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鳳凰島嘅心靈避風塘嘅環節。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壞習慣喎。相信咧每個人咧都會有一啲壞習慣嘅，例如咧以前我咧細個咧就好鍾意咬手指嘅。咁啊大個咗咧，亦都有啲壞習慣，例如又鍾意夜瞓啦，又鍾意飲下酒啊咁樣啦。咁有啲人可能又鍾意食煙啊、講粗口啊。咁所以我哋今日就從呢個心理學同佛學嘅角度咧，去睇下究竟呢啲壞習慣係點樣形成嘅咧？咁其實可能係同我哋嘅心結有關嘅喎。咁同埋就係喺心理學同佛學咧都有一啲佢哋雖然立場唔同，但係咧某啲層面咧又一致嘅喎個睇法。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就睇下究竟壞習慣係點樣形成啊？嗱，首先就從呢個心理學嘅角度咧去睇咧，壞習慣咧係形成咧係根據呢個心理學嘅行為學behaviorism。壞習慣咧往往都係源自於呢個獎勵機制同埋一個慣性嘅一個內在嘅慣性嘅。咁首先呢個行為學咧去睇咧就係一個觸發，一個 trigger， 就係一啲外在或者係內在嘅嘢去觸發嘅。例如外在就即係一啲環境因素發生一啲嘢啦，內在嘅就可能一啲壓力疲倦情緒而去觸發呢啲壞習慣嘅，繼而就係一個演變成一個行為啦。呢個 routine 就係一個重複嘅應對行為，例如就係食煙暴飲暴食捱夜咁樣。咁點解呢啲行為會一路不停咁重複咧？就係因為我哋會感覺到被獎勵reward。例如呢啲獎勵係乜嘢咧？就係一啲暫時性嘅舒緩啦，一啲快感啦，或者可以令我哋逃避不適啦。咁就係因為有呢三樣嘢一個觸發一啲因素觸發一啲行為，而啲行為對我哋又係有獎勵嘅作用嘅。咁所以就不停咁樣強化呢啲壞習慣啦，而令到呢啲壞習慣咧就根深蒂固咯喎，就形成咗一個變咗整下就一個自動化嘅反應就係不自覺咁樣每日重複去做。咁喺呢個行為心理學嚟睇咧，亦都係壞習慣咧同情緒有關係嘅。咁而呢個通常咧都係一啲應對嘅策略，就係我哋遇到情緒，就係呢啲壞習慣去應對我哋啲情緒，一個用以對抗呢啲情緒，例如係焦慮、壓力、空虛、低自尊呢啲負面嘅情緒。又或者係內心一啲未解決嘅創傷，或者係情感嘅需求，而呢啲壞習慣令到我哋可以暫時應對到呢一啲對抗到呢一啲負面嘅情緒或者需求，咁所以就一路咁樣強化啦呢啲壞習慣。所以好多壞習慣咧，其實唔係因為個人懶唔係因為個人懶呢啲，而係因為個內在有啲唔舒服，而唔知放喺邊度好即係唔知點樣處理呢啲唔舒服而透過呢啲壞習慣，我哋以為可以感覺到一啲暫時嘅舒緩。咁所以如果我哋想改變呢啲壞習慣，有咩關鍵呢？咁喺心理學嚟講呢，
呢個就關乎到意識同埋要重新塑造一個回頭路啦。咁首先就係要認知行為療法，係有一個叫做就係幫助人啊去發現同埋改變一啲非理性嘅思維同埋行為模式。咁所以要先認知，咁唔係個個都會睇到自己嘅問題。咁呢個亦都係點解要去尋求呢個專業嘅心理輔助啊咁樣樣，因為自己睇唔到嘅話，但係又覺得自己好似有啲問題，咁或者由一個專業人士會話俾你知，去認知你呢個究竟呢個非理性嘅行為係點樣發生嘅咧咁樣。跟住就要有一個正念啦。嗱，呢個正念咧喺心理學嚟講，呢個正念咧同佛學咧嗰個都係互相呼應嘅喎，亦都係一致嘅個睇法。咁呢個正念嘅意思就係要提升嗰個覺察啦，即係要自己覺醒嚇，要自己去睇到觀察到問題嘅所在，繼而打破呢個自動化嘅反應。當你睇到個問題，去了解到嗰個核心嘅問題喺邊，咁就可以打破到呢一個壞習慣啦。咁跟住就要有一個內在動機去重建啦，就係當你睇到知道呢個壞習慣，你亦都一定要有呢個意志啦嚇，同埋動機去重新建立你自己嘅，即係搣甩呢啲壞習慣啦，而重新找回一啲內心嘅價值同埋目標啊嚇，而用呢啲內心嘅價值同目標去替代壞習慣帶嚟嘅短暫滿足啦。好啦，咁講完喺心理學角度啦，我哋又睇下從佛學角度去睇壞習慣啦。喺佛學角度嚟睇咧，壞習慣咧係源自於呢個無明同埋逃避痛苦嘅心啊。無明咧喺佛學裏頭咧就係人類輪迴同埋煩惱嘅根本嘅原因。壞習慣喺佛學之中可以歸為習氣，習氣就即係長期累積嘅慣性同埋潛意識嘅反應喎，同埋咧就係貪嗔痴啦嚇，呢三毒啦。貪嗔痴亦都係驅使呢啲行為啊，呢啲壞習慣嘅，例如貪即係貪食啊、貪瞓啊嚇。咁啊賴床啦，係咪？貪食貪瞓啊賴床啦，貪食就暴飲暴食啦。嗔啊，即係嬲啦，容易發嬲啊，亂咁鬧人啊，亂咁樣講粗口啊嗰啲啦。痴啦就係逃避現實啦，唔想面對現實啦嚇，或者喺現實之中有好多唔如意嘅嘢想逃避啦咁樣樣。習氣咧嚇就唔係一日會形成嘅，而係多生多劫以嚟嘅心理模式，係不停咁樣，可能由好細個開始嚇，呢啲習氣就會形成啦，而一路咁樣重複又重複咁樣，每日喺度發生。喺佛學嚟講咧，如果想搣甩呢啲壞習慣啦嚇，戒咗呢啲壞習慣咧，就唔係用懲罰或者強迫去改變壞習慣嘅，而係透過觀照、止觀雙運、持戒同修定去達成嘅。咁首先觀照啦，觀照嘅意思就即係覺察啦、覺醒啦，就係觀察習慣發生嘅根源啊，同埋過程，培養覺知。跟住咧，如果有呢個慧根，覺察到自己嘅問題根源啦，繼而第二個階段就係止觀雙運啦，就用止即係靜止個止嚟到穩定個內心，用觀
觀察啦，即係嚟到洞悉真相喎。咁即係話咧，就要收心啦，同埋咧就係去覺醒睇返自己，觀察自己，咁你就會慢慢睇到個事實嘅真相啦。跟住咧睇到問題啦，睇到真相咧就係要點樣咧？就係要持戒啦，同埋修定，即係話持續咁樣去戒除約束自己嘅行為，同埋修定自己嘅心啦，例如用禪定啦、靜坐啊呢啲去淨化自己嘅心靈。咁除咗頭先講無明習氣同埋呢個觀照個心呢個問題之外咧，喺佛學嚟講，壞習慣咧亦都係同善業同埋因果係有關嘅喎。佛學強調因果業力，每個行為包括壞習慣都係會帶嚟後果嘅一個果報嘅。所以若果壞習慣唔改咧，咁會積落一啲惡業而成病苦同埋障礙嘅喎。咁所以改變壞習慣就等於修行，即係話咧將一啲惡業咧就轉做善業，而累積福報嘅過程嚟嘅。咁所以其實每日去睇自己，而嘗試努力咁樣去改一啲壞習慣，就算有啲好少嘅壞習慣，例如鬧鐘響唔想起身要賴床，或者好容易嬲，少少嘢鬧人嘅咁樣咧，呢啲每日持續去修行咧，咁亦都係會將呢啲惡業咧變做善業，係累積緊自己嘅福報嘅喎。咁好啦喎，咁我講完呢啲理論啦，咁會問哇，咁究竟我哋其實我哋都係入世嘅世俗人啫，咁喺日常生活平日要返工㗎，要搵食㗎，咁可能冇咁多時間真係走嚟靜坐或者點嘅喎，咁我哋應該點樣咧？喺日常有冇啲嘢可以做到咧？咁專家亦都有一啲日常嘅應用建議咧，提供俾我哋喎，咁我哋就睇下究竟係咪咧真係可以幫到咧？嗱，首先咧，第一就係話要養成呢個觀察心咁就係話咧要例如去記錄自己每次出現壞習慣嘅時候嘅時機同埋觸發點。嗱，其實呢一個咧亦都係喺心理學即係行為心理學入邊咧做一啲行為記錄表咧，俾呢個專業嘅心理醫生去分析嘅。咁你自己做呢個表咧，亦都可以睇到容易啲睇到自己可能喺每一次某一啲情況，即係外在嘅因素或者係內在一啲情緒出現咧，就有呢啲壞習慣產生，就出現就做啦。咁你就會容易啲去觀察到自己而喺佛學之中呢個亦都係一個觀照啦，同埋覺醒啦。咁跟住亦都係可以去練習一個正念嘅冥想啦，就係我諗只要每日睇少一啲無謂嘅電話或者訊息或者點樣都可以抽到10至15分鐘出嚟嘅，咁唔使多嘅，每日只係需要抽10至15分鐘，等個心慢落嚟。例如做一啲打坐啦，去聽下自己嘅呼吸聲啦，呼吸係最好要嚟靜心噶啦。咁你就會重新去睇到自己一啲反應嘅，咁繼而可以有產生一啲正念啦。咁亦都咧可以咧，我哋係用一啲善行，一啲好嘅行為去取代呢啲惡習
用好嘅行為去取締一啲壞嘅行為，就唔係話要強迫抑壓啊，而係要培養好嘅習慣、善嘅習慣。例如乜嘢係善嘅習慣呢？就係好似運動啦、閱讀啦、閱讀一啲好嘅書籍啦、助人啦、做下善事啦、幫下人啦咁樣。咁呢啲亦都係透過呢啲正確善嘅習慣咧，嚟到慢慢代替唔好嘅習慣，代替啲壞習慣。咁因為從呢啲好嘅習慣，例如運動，咁會令你開心令你多啲正能量，或者幫助人，或者閱讀可以學習一啲成功人士嘅智慧增加自己嘅知識啦。咁全部呢啲咧都係會帶嚟一啲開心快樂嘅感覺嘅。咁慢慢呢啲感覺就會取替你由壞習慣帶俾你一啲短暫嘅歡愉啦。咁好啦，最後嗰個階段咧就係叫做發願同埋懺悔。當你有時自己好似個意志唔夠強，其實咩宗教都冇所謂。發願，譬如你係佛教嘅，咁咪喺個心度自己諗，由今日起我希望遠離貪嗔痴培養慈悲智慧，呢個就係佛學啦。咁如果你有宗教信仰，其他宗教例如天主教、基督教，咁咪祈禱咯希望天主賜俾力量去戒掉呢啲壞習慣咁樣，即係去發願，你先要去自己要去發呢個願望出嚟先咁跟住就要懺悔啦。懺悔嘅意思咧，喺佛學嚟講就係要淨化業力啦靜心啦。咁其他宗教亦都係一樣啦，即係知錯唔好再做啦。咁呢一個就係一個正確嘅方法去令自己慢慢去戒除呢啲壞習慣。咁今日我哋就分享就差唔多啦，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下次我哋再見啦，拜拜。